估唔到朝早都有甜品食。50幾歲人嘅校服啊，你想慳啲咧？父母未肚餓，你冇資格話肚餓啊！幾蚊嘢都係同係咪嗰個比嘅差好遠？你聽過？我哋早餐嘅地方就係29樓，呢個就係我哋早餐嘅地方，我哋坐個窗口位。早餐分咗2大類，就係中式同西式，有幾款點心，各款嘅蛋，仲有菜同埋炒麵。喺第2日早餐見到有腸粉食添，跟住仲有火腿啊、鴨胸、腸仔都有2款，用嚟整法包嘅芝士鴨胸等等。隔離就有個沙律吧，雲吞麵河粉同拉麵、鹹骨粥同皮蛋瘦肉粥，仲有薯餅，同埋估唔到朝早都有甜品食。另一邊有檸茶檸水之餘，仲有好多款嘅生果啊！當然仲有豆漿同埋咖啡啦。諗住係去遠啲嘅地方，因為呢度去遠啲嘅地方都要差唔多9個字至1個鐘。唔通今日嘅行程泡湯啦？唔好理啦，食咗早餐先啦。又買睇呢個燒賣。你覺得個早餐 O 唔 OK 啊 ？OK 嘅。雖然嘢食唔係好多，但係啲嘢食係啱食啲好多，係咪？爸爸攞咗紅糖糕，頭先都冇紅糖糕。冇啊！我就記得個牌有，但係我冇喎。好硬，硬過你骨頭。今朝好嘅落雨，而家好有太陽，所以我哋坐1個鐘車去前海嗰邊。深圳市灣區之眼。呢一個深圳書城係全球最大規模嘅實體書城，佔有13.1萬平方尺，大人細路都一定啱行啊！文創、文具、玩具，仲有好多嘅書啊，完全可以 hea 全日啊！等下講翻，50幾歲人着校服啊，你想慳啲咧？中小學，即係佢哋啲校服全部即係例牌統一係藍白色咁樣樣咯。真係分唔到佢咩學校咯。有冇校章嘅？冇，全部都係呢啲啊。一邊都冇。俾我揾到一個絕佳影相地方，呢度全部綠色，最好靚，勁多樹。咁晚太陽嘅情況下，佢叫我哋行過去商場。嚇？冇啊，冇辦，即刻收咗啊！哇，幾正！我呢個圖書館嚟㗎。係啊。哇！書咯，你係咪想睇啊？咁咪想同你上睇啊？算啦咁算啦，我哋去覓食啦，餓啦，因為都。嚇你餓嚇咁，聽唔聽到你阿媽未餓啊？吓 what？我講多次俾你聽。父母未肚餓，你冇資格話肚餓啊！餓未啊？你兩個餓未啊？未啊！老豆你餓未啊？我搞到肚餓。哭天地係上次話唔好行，係啊，盒馬喎。但係呢個商場麻麻地好行，淨係純粹因為落雨，所以經過佢食咗個蟹之後就走咗啦。小型轉盤啊，幾好啊！我哋屋企有定翻個咯。佢哋夾近啲啊嘛，我哋夾話轉過嚟，咁就近啲啦，唔驚整到張台污糟晒係咪？你嗰啲細手都有喎。個口喺邊啊？啊！喺我塊面上面嘅口，放你呢個。哇！做乜夾咁多啊？獅子卡，跟住佢就送咗個米飯，個飯勁得意，好搞笑。烏枝湯，好多餸。佢話係一位位都係好細碗呢啲啦，酸辣呢個，原來咁大。幾蚊嘢都係。係啊，係啊。好香都聞到。揀絲、豆腐絲都多，咁咪好似酸辣湯。呢個轉盤最大嘅用意係用嚟食烤鴨㗎，嗌呢個北京烤鴨半份啫喎。佢話會送個鴨湯或者鴨掌啦。我哋而家懷疑嗰個湯都係我哋嘅，咁大兜喎，嗰個湯真係我哋嘅。我哋終於知點解台台都係嗌半份，因為佢會分有鴨頭啦、鴨胸啦，跟住仲有其他嘅部分。每一部分咧，佢都同我哋講點唔同嘅醬汁啊、有糖啊嗰啲咁樣去食嘅。不過佢嘅半份都有咁多啊嘛，好似。哦。腿肉可以包饼，葱絲黃瓜條甜麵醬，想要不夠的話免費加，餅的話額外的收費。好啦，好啦。好唔好食啊？同係咪嗰個比嘅差好遠？我正想講，香唔香個鴨有冇酥味啊？冇喎。但好似好油咁嘅。唔係喎。點爆炸糖？係啊，好入喎。係咩感覺？點爆炸糖？又鹹又甜咯，但係炸緊咯。唔該晒喎。佢唔係好酥，因為佢應該係啲皮，我唔食鴨膜啊，佢應該冇肥膏嘅，所以我覺得 OK。追緊你嘅人，你聽過啦？好吃不？好吃不？好吃。冇酥味，好好味喎。係嘛？係啊，我都覺得係冇咁酥味。佢個肉好滑，好香喎。好食啊呢個！佢個鴨翅要點個酸梅醬㗎，唔該俾個酸梅醬我啊！我哋喺酒店行翻去商場，穿過瑞幸出咗嚟之後向右行，喺條大街呢邊，係咁行到嚟呢度呢個位。佢話係喺呢個站坐，但係呢個站咧係冇嗰個中港通嗰牌，但係呢度有架旅遊巴。出去啲就係太陽啦！哇，老豆你濕晒，唔好掂我。